小豬喺草原上面大喊：小豬，小豬，你點啊？做乜事啊？係咯，做乜事啊？小豬，小豬，你冇事啊嘛？你係咪有邊度痛啊？係咪跌親啊？我同你哋講啊，我俾爸爸鬧啊。點解嘅？你係咪做咗啲乜嘢曳嘢啊？為咗個機械人，我同細佬嗌交，結果爸爸就好嬲，打我劈劈，好過分啊！小豬一邊喊一邊講：我唔返屋企啦，我唔鍾意爸爸。跟住小花豹就話啦：原來係俾爸爸打。我爸爸有陣時都會嬲㗎，不過我都係好鍾意我爸爸。我爸爸好強壯，佢大叫嗰陣超有型㗎。聽完小花豹咁樣講，小企鵝都跟住話：我爸爸有陣時都會嬲㗎，不過我都係超鍾意我爸爸。佢游水技術好勁㗎，仲會教我好多水裡面嘅嘢。小企鵝講完之後，小象都跟住講：我爸爸嬲嗰陣都好得人驚㗎，但係我都係好鍾意我爸爸。佢好溫柔，仲係一個超級大力士。小象講完之後，小老鼠又跟住講：我都係超鍾意我爸爸，佢好幽默，無論幾高嘅地方，佢都唔驚㗎。聽完小老鼠咁講，小豬就話啦：我要返屋企啦。呢個時候，大家都奇怪小豬做乜嘢。爸爸，你去咗邊啊？爸爸好擔心，四周圍揾你啊！豬爸爸攬到小豬好實。爸爸，對唔住啊！跟住小豬好大聲咁話：我最鍾意就係爸爸啦！